點解紐西蘭嘅男人天生就係萬能，咩都識整？上至維修水喉、污水渠、屋頂漏水、維修爛家私、維修汽車、屋企上上下下嘅維修，甚至乎自己起屋。紐西蘭男人冇一樣嘢難得到佢哋，呢一樣嘢係我哋後期新移民值得學習嘅地方。點解佢哋咩都識整咁犀利嘅？今日我哋一齊探索一下紐西蘭男人背後嘅故事。喂，你喺邊啊？人在冰室。大家好，娜姐喺度，歡迎大家嚟到人在冰室啊！大家好，我係 Alison。Alison 啊，點解呢？係紐西蘭嘅男子呢，天生就係萬能嘅？咁其實喺外國長大嘅男人呢，係咪好多都識得簡單嘅維修嘅呢？係咪呢？其實咧喺紐西蘭嚟講咧，係因為咧佢哋嘅進口稅有關啊。喺呢個1840年代，紐西蘭開始呢個徵收進口稅，對於服裝啦同埋家具啊等嘅成製品咧，稅率咧係高達20%嘅。咁喺呢一個哇20世紀嘅初期到呢一個嘅1970年代，汽車嘅進口稅最高可以達到60%。所以咧就促使咗呢個紐西蘭人接受 DIY 文化，而去節省呢個開支，咩都自己做，咩都自己學咁樣嘅態度，就係咁啦。萬能啊！咁喺邊一方面呢？咁通常佢哋呢，最基本要識啲乜嘢呢？嗱，就係因為有進口稅啊，又或者有 tax 加咗上去，啲嘢咪貴咯。咁係所以咧，嗰啲屋企嘅一家之主咧，都唔能夠話咩都揾人整，需要自己學、自己搞下 DIY 嘅文化就係咁樣，一代傳一代。同一時間就係呢啲嘢啊，佢哋要喺本地製作，去避免呢一個嘅稅項啊。咁你知啦，本地製作通常嘅嘢咧都係比較耐用嘅 ，made to last 嘅。我哋講緊係一啲百幾年嘅歷史 handmade 嘅 carry 嘅dining table。咁而家咧嘅二手價下係3000蚊嘅紐幣不等啦。嘅更加高嘅都有嘅，一啲都唔出奇。咁比起而家現代嘅產品咧，就缺乏咗呢啲咁樣嘅 quality 同埋特性啊。咁嗱，咁如果啲嘢咧都唔爛嘅，咁咪有二手市場咯，嗱姐。咁紐西蘭人呢，點樣去支持嗰個二手市場嘅呢？咁樣嘅嗱，因為紐西蘭人咧中意咧去 restoration 啊，即係嗰啲重複使用同埋中意 recycle 去回收呢啲嘢，去減少浪費啦。咁令到呢個二手呢個嘅購物咧，成為呢個環保嘅其中一個選擇。咁喺紐西蘭咧，二手呢個商品咧吸引力咧唔單止係因為價格嘅優惠，更加係即係反映到呢個可持續性同埋呢一個嘅社區支持咧，係受到呢一個嘅廣泛嘅承諾。咁因為嗱，生活咧成本又高啦，咁你會見到呢啲二手店咧，有好多呢啲紐西蘭嘅男人喺入邊咧揾啲二手工具嘅喎，因為買新嘅咧會好貴啊，咁買二手咧就合乎呢一個嘅 budget 啦，呢個預算啦。咁如果嗰啲二手市場嘅話呢，咁其實佢嘅運作模式係點樣嘅呢？運作模式啦，咁紐西蘭嗰啲咁樣嘅二手店咧，通常都係呢個慈善機構啦、非牟利組織經營嘅。咁呢啲機構咧就會接受你哋嘅 donation 啦，你哋嘅捐出啦。咁例如一啲有品質嘅嘢嘅，咁例如衫褲鞋襪啦、家私啊、首飾啊不等，咁佢哋會喺翻佢哋嘅門市咧去賣翻出去，咁攞到佢哋嘅 profit 嘅。咁而家紐西蘭咧已經成為一個好強大嘅 DIY 文化嘅國家，咁因為佢哋中意咧 restoration 啦，同埋再利用佢哋嘅二手物品啦，咁減少佢哋嘅消費啦，即係平啲啦，咁促進呢一個嘅實踐佢呢一個可持續性生活同埋呢個價值觀。咁其實我阿里神本人咧都係長期咧流連二手店啲人哋中意睇古董啊，咁但係因為咧我
近期咧就決定行呢一個嘅 minimalism，就唔再買嘢啦，個睇字嘅啫，咁樣咯。係啊，咁嗱，姐你有冇買二手嘢習慣嘅喺澳洲？其實咧，我就除咗二手車之外咧，我諗冇乜買過二手嘢嘅，係啊，係啊。咁其實咧，咁二手車就好正，即係好正常咁樣啦，就係咯，即係好多人都會買二手車，係咪？咁但係如果你講到一啲譬如話去過一啲嘅小鎮啊，會有一啲二手商店，其實我同你都去過一間嘅，我唔知你記唔記得？係啊，一間好大嘅二手店，我哋兩個曾經去過嘅。咁入邊咧，你一入到去咧，其實好似尋寶一樣，包羅萬有。啊，記得。入邊有黑膠啦，有玩具啦，有錢幣啦，有衣服啦，有裝飾，好多所有嘅唔同品種嘅嘢咧，你都會揾到嘅。咁入邊你會中意睇，因為佢好多古靈精怪嘢喺度嘅。但係咧我就冇乜特別去買，因為我就唔係好中意買二手嘅嘢啦。因為我一來冇咁嘅需要，咁所以咧我就除咗二手車之外咧，我就冇乜點買過二手嘢嘅，就係咁啦。係。咁除咗你冇呢個需要嚟講咧，咁你對嗰啲嘢有冇感覺㗎？冇噶，係啊，我驚，我有少少驚啊，因為咧點解咧？咁因為娜姐咧好鬼奇怪嘅，好中意聽鬼故嘅。咁咧娜姐就聽好多話，唔好買啲二手不明來歷嘅玉啦，同埋鏡，因為咧就可能會有啲唔係幾好嘅嘢會發生嘅。咁自此之後咧，我就我會睇，但係我就冇買嘅。係。I see。我都同你講過嘅。係啊，我覺得都好 interesting 嘅。咁我可以同呢一個例子咧對比翻。我近排咧同我姑姐傾偈嗰陣時候咧，我同佢講開，喂，我買咗個壓力煲俾我阿爸阿媽，哇，真係效果非常之好啊！咁最絕核嘅咧就係因為二手㗎，咁啊英國牌子。好似佢個廣告一樣咁，好似新嘅一樣。咁佢價錢咧，仲要係1/5嘅價錢比起新㗎啦。即係覺得即係好有成功感啦。你買咗個咁有 quality 嘅嘢，又咁平喎。咁我姑姐聽完之後話：好啊，我都想要一個，不過話要買個新嘅咯。係，咁你咪爭我咗咯。我一直覺得係啦，因為成個 idea 已經唔同咗咯。係咯。我本人覺得係唔需要買新嘅。即係你同佢講咁耐，但係佢最拉尾話好啊，不過我係買個新嘅，咁樣咯，係咪？係咯，係啊，即係我覺得呢一個就係外國人同埋中國人咧，始終有啲文化差異，好似我姑姐咁，好似你咁樣啦，兩個咁樣啦。我姑姐勁過你啊！我姑姐連二手車都唔買噶。哦，係啊，係啊。OK，一定要買新噶，所以其實我呢一個都係好想鑽研一下，點解會有啲咁樣嘅咧？係佢同我講過嘅，佢暗示過，你知啦，你都唔知人哋做過啲咩噶嘛，咁樣講喎。係。咁我就諗啦，一個煲可以做啲咩啦？煲嗰啲唔知咩湯咯，你知邊啲噶啦？番茄薯仔。好嘢，係啊，即係我聯想到嘅就會第一樣係呢樣嘢咯。但係你唔講，我又唔會特登聯想到嘅。原來係咁，係咯。咁喂，如果各位聽眾留言俾我哋啊，咁究竟你哋係接唔接受到買二手嘢嘅咧？我都好想知，你想唔想知啊，娜姐？想啊，因為咧，其實我覺得好多人都會去廟街啊，或者係去中環啊、石板街嗰啲地方尋寶啊。係啊，咁其實我相信下次帶我翻去啊。好啊。我哋一齊去啊！好想去啊！係啊，咁都會好多人喺度揾一啲佢哋好想要嘅珍藏嘅嘢咯。其實一樣會有咯。係啊，係好嘢。嗱，如果中意我哋今日嘅廣播，紐西蘭呢點解男士乜嘢都識係萬能嘅？中意我哋廣播，記住 like and subscribe。我哋下一次 video 再見。多謝你，娜姐。唔該晒，拜拜，拜拜。